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樂華瓷磚阿 Will 啊，咁今年2026年又過咗一半啦。咁呢半年呢，我哋做咗啲乜嘢呢？我哋公司呢，想喺鋪鐵瓷磚上面呢，有一個更加好嘅系統嘅升級。咁所以我哋由底到面呢，都做咗一系列嘅升級嘅。咁首先由底呢，有更加黏力強同埋防空固嘅瓷磚膠啦，到面頭啦就有 P4 遇水更加防滑嘅瓷磚啦，再到最後呢，就係表面有一個10年不變色 Litico 嘅環氧菜沙嘅填縫效果嘅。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呢幾個月我哋嘅工作啦。嘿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倉庫啦，點解呢？因為今日呢，我哋新代理嘅一個輔料品牌 Litico 咁啊，今日入倉啦，咁啊嚟見證呢個入倉嘅時刻啦。而家我哋等緊個貨車啦，咁就等產品到咗，就再同大家介紹下產品啦。喂，掂水啊！真係會爆出嚟㗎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新搭出嚟嘅新倉庫啦，目的呢，就係防止太陽暴曬啲產品，可以令到啲產品呢保存得更加好嘅。今朝就啲櫃到咗啦，咁啊啱啱卸完貨啦，咁啊而家就分門別類，即係慢慢入倉啦。咁啊見到啦，嗱呢啲膠砂啦，膠砂我哋有4隻型號啦，咁就嗱嗰度有環氧彩砂啦，咁就防水同埋即係萬用底油。係啦，咁啊環氧彩砂就呢個就世界 No.1 㗎啦，咁就下晝咧就入好晒倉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盤點，係啦，跟住就盡快喺香港上市啦。咁我哋好榮幸咧，可以成為到 Litico 香港區嘅總代理啦，亦都係佢哋嘅 Premium Partner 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好彩咧，可以邀請到 Litico 嘅 R&D Director 咧，即係研發部總監咧，飛到嚟香港咧，同我哋去搞呢個產品發佈會啦。同埋佢亦都係親身咧，同我哋去介紹同埋講解產品俾大家知道嘅。我幫你晾紙都。喂，得喎，我真係冇諗到咁勁㗎。咁我亦都好多謝啦，1連5日嘅產品發佈會呢，係有各界嘅設計師啦、承辦商啦、建築師啦同埋師傅呢到場呢去支持我哋嘅產品發佈會。咁希望呢，我哋嘅產品呢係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更加詳細嘅產品介紹呢，大家去睇翻我哋上一條片嘅。好啦，同大家 update 下啦。咁今日就係鋪磚啦，我哋得3日時間嘅啫。前日清拆，尋日燙地台，今日做埋個面，係啦，跟住就完成。咁啊，因為呢度等咗成年㗎啦，師傅超快手速度，我哋期待嗰個成果。我哋樂亞瓷磚參加咗今年2026嘅香港家居博覽，地點呢就係灣仔會展，6月25號到28號，攤位就係 1CL31。到時喺嗰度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哋會場呢就會有我哋最新嘅 product 啦，有我哋嘅福美軟瓷啦 ，Litico 新嘅產品啦，環氧彩砂啦，同埋有我哋最新嘅瓷磚 P4 遇水更防滑嘅瓷磚同大家見面嘅。仲有會場限定優惠添，大家記住過嚟睇啦。今次就係即係用咗啲新嘅膠砂啦，等陣會用埋嗰個環氧彩砂嘅，咁就師傅暫時嘅感覺呢，就係好滑嘅膠砂，估唔到係咁嘅評語。你可以收工，我搞得掂。呢隻 R11 磚有咩特別啊？就係一隻新款 R11 磚咯，沙石紋咁啊，有模具嘅，同埋呢個我哋揀咗一個防滑板，佢有普通有 R10同 R11，我哋揀 R11咁啊，因為大堂咁啊防滑啲啦，咁啊同埋即係同埋想試下隻環氧彩砂咁啊，揀隻鞋啲嘢嚟做個板咯。通地都係找平器，就爭掃口嘅啫。咁老闆翻到嚟都話一出呢個間距都唔同咗。係啦，咁今日就用我哋嘅 Litico 嘅新嘅環氧彩砂啦。最後一步啦，咁啊清拆完啦，燙完個底，鋪咗瓷磚面啦。咁而家咧就即係用我哋環氧彩砂啦。咁啊呢隻環氧彩砂咧，佢個使用時間咧就係應該係全世界最耐㗎啦。咁咧就有90分鐘嘅時間嘅。咁就一般嚟講30分鐘就會乾啦。咁啊表面嚟講嘅話咧，都唔需要話做太多嘅事前功夫嘅，即係一般做環氧彩砂啊，要整到個牆好乾淨啦，然之後啲邊咧即係黐住條邊啦，因為比較難清潔啊嘛。
咁但係咧呢一隻咧係超級容易清潔嘅，咁大家就可以睇睇個效果。做華潤菜沙嘅時候咧，就同一般漱口即係用平時啲漱口粉咁嘅工序一樣就 OK 㗎啦。我哋其實地下呢隻咧係一隻 R11嘅磚嚟嘅，因為公共地方啦，上防滑少少對漱口粉啊或者係華潤菜沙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呢隻彩沙咧就容易清潔嘅，因為以前嗰彩沙咧，你黐落去咧，其實真係好似玻璃膠黐落手咁，好難搞㗎嘛。係啊，玻璃膠黐落手咁。但係你啱好明顯見到我用呢兩嚿嘢啦，散完之後，其實用海綿一過就已經做到呢一個效果，咁已經其實係好簡單易處理，同埋唔需要等佢乾啊。係啊，所以呢個都幾好。又到咗一年一度又興奮又痛苦嘅事情啦，就係換公司瓷磚嘅樣板啦。因為每一年我哋都要將最新嘅款式帶俾大家，咁其實基本上都有一半甚至乎70%嘅瓷磚其實都係全面更新咗啦。咁又要拆落嚟啦，然之後要去抌咗佢啦，同埋咁又要嚟翻新嘅瓷磚去上板啦。咁所以就係又興奮又痛苦嘅。另外呢，就係我哋引入咗呢一款遇水更加防滑嘅 P4 瓷磚啦。咁大家咧可以上嚟感受一下同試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試 P4 磚呢個斜台架咧就到咗啦。咁玩下先，係啦。咁就呢個係未濕水嘅情況啦。就係其實未濕水咧，佢摸落手感咧好順滑嘅，就 R9啦。咁而家就即係濕水先，係啦，濕水。咁上去就好絕啦，好絕啦。要好大力捽啦，係啦。即係呢兩條再睇上去，唔會，任你點樣喐啊，係喎都得。睇實啲，佢咁樣嘅，點眼都唔會嗱，我做得點眼都唔會跌㗎嗱，所以我就係推薦你攞呢個就係咁啦，嗱呢個都係。有個試下嘅，過嚟試下。唔係，佢摸到就R9，但係濕咗水咧，R11，接近啦，哇，好硬淨㗎。俾個照片我換膝頭都唔得啊！嗱，出嚟摁落去啲，你 feel 到個結實嘅感覺先，有少少正常。係啦，係啊，嗱，你啱先睇到我放晒手都冇。好啦，點解我哋嚟到家私工廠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展會呢係要做一系列嘅以福美軟瓷為主題嘅造型啦，所以嚟咗家私廠啦。咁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嗱呢度好多呢都係用咗啲福美軟瓷做嘅造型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，嗱一啲好似我哋苦寵石扮一啲石柱嘅造型啦。呢個呢就係一個用木搭出嚟沖涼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就會用 Little 嘅防水呢去展示俾大家睇防水效能嘅。咁另外咧，大家睇下中間呢個好似蛋糕嘅物體，係啦，呢個呢就係瀨咗嘢啦。因為呢嗰個轉上去嗰個波度呢，我覺得個層次感唔係太過夠，咁所以而家呢就即刻同工廠呢即刻改 design， 大家就可以嚟我哋嘅展會呢去睇睇我哋嘅最新展示嘅。咁我哋遲啲係會展到機。